我個介紹真係幾好嘅。你睇我為咗影嘢，我平時都唔行街市嘅，真係睇。佢係正話啲苦瓜叫做靚㗎啦，靚啊！最靚。但係冇人食咧，苦瓜得我食。呢個咩嚟？呢度你買晒，抌晒啲膠盒去就呢個苦瓜。冇計啊！放工先冇菜，佢全部冇菜，整得嗰啲嘢，真係好渺茫啊！好渺茫啊！真係嗱，啲雞檔就收晒啦。而家係幾多點啊？6點？唔知6點未？應該有。哦，冇咯，即係話打風咯。直望都已經合埋都收晒檔，啱啱。你睇下呢個，呢度唔濕立立嘅。樓下賣魚嗰啲先濕㗎。係啊，呢度又冇晒。冇，今日賣剩嗰啲薯仔都唔見有。喂，正話行入嚟嗰一檔，啲人買緊都係紅蘿蔔啊嗰啲嘅。呢度即蘿蔔煮蘿蔔。喂，薯仔你都冇啊？薯仔都冇。冇啊，正話見到。冇啊，雞蛋都冇啊。雞蛋。哦，收晒。前邊都仲有，不過有燈啊，有燈。有燈，不過唔知有冇吧。嗱，兜埋呢度我哋就放棄啦。係啊。呢個梗係咪有？我入街市嘅次數咧係10次數都唔10次都冇嘅應該。呢度好熱鬧喎。呢度好似有啲料到喎。講到我幾乎跌啦，講到你唔好意思啊，大佬，我哋係老人家，死咧佢唔係老人家嘛，咁話失個，我都係蒜頭。嚇？喂，頭頭唔食㗎喎。合掌瓜，誒頭先都見到有合掌瓜，但係都冇，其實攞嚟煲湯。炒都得嘅。可以識得個冬瓜，叫咩話？邊個攞嚟？西蘭花咧？冇。呢個咩嚟？呢個鐘數可能冇嘢買㗎啦。譬如話，啲人一整嚟買細嘢啊，20蚊條。20蚊一條啊，最哇！仲要好幼喎。俾阿姐發現我影嘅大嘅，因為咧呢度冇啊，呢個都特南瓜咯，南瓜番薯。剩翻啲冇乜人買嘅嘢，算啦，我哋都係切佢。放棄。我哋買咗2隻苦瓜，我可以打得。唔知屋企有冇蛋？正話嗰檔我見有啊，有青瓜，不過喂，20蚊條脆肉瓜勁喎！仲要好幼㗎咋。任有年33嗰個叫豆瓜咩？嗰幾個唔知咪節瓜嚟嘅33蚊啊！走啦走啦走啦！放棄啦！佢冇買到。好，搞啦，少量嘢。